歡迎大家嚟到泰山自主啊！今日咧同大家做一個上海分魚。其實咧係冇想象中咁難㗎嚇，同埋咧我哋冇煙燻嘅，唔知點解叫分魚嘅喎。Anyway， 中意食就得㗎啦，即刻開始做啦。嘣！主角冇錯，就係咧鯇魚啦。咁啊，今次咧我哋用咗一個鯇魚腩，咁啊會好味啲啦。咁啊腍身啲啦，咁啊好食啲嘅嚇。OK， 好啦，呢條腩咧賣魚檔哥哥咧已經咧幫我哋咧刮晒鱗啦。咁跟住咧亦都咧拆走咗入邊啲污糟嘢啊，起晒咧我哋唔需要嘅嘢啦。咁你可以同佢講，佢啊幫你搞掂晒嘅嚇。咁啊，但係咧。當然，我哋裁嗰個 size 咧，就想自己做翻，咁於是乎咧，我哋就會喺屋企做啦。另外一樣嘢咧，就係有一啲鰭咧，佢可能唔想幫你斬啊，咁於是乎咧，我哋翻到屋企咧，就要自己剪咗佢啦。哇！呢個位好難剪，呢度剪，唉，好盡剪啦。但係其實咧，你留翻嗰個鰭喺度咧 ，O 唔 OK 咧？又 OK 嘅，冇乜所謂嘅。咁但係我自己唔中意啫。好，跟住我哋要做啲咩呢？跟住咧，我哋就要沿住嗰啲骨啊，即係呢一度咧，佢一條條嗰啲魚骨咧，我哋沿住嗰啲骨咧，就切開裁咧我哋想要嘅 size 啦。OK， 好啦，假如你想細嚿啲嘅，咁你咪咁樣切開佢咯。咁啊，但係咧有機會咧就整斷咗啲骨啦。咁啊 up to 你啦。OK， 我咧示範嘅啫，平時咧就中意咁樣多啲嘅。Alright， 咁我哋切好咗咯喎，跟住揾個兜再去沖一沖啲鯇魚先。好啦，清洗完啲腩之後，我哋做啲切剁嘅功夫，咁啊就京葱咧就一條啦。咁我哋咧切開佢一段段啦。咁如果你想嘅話咧，可以咧再咁樣切開佢一頸頸嘅。咁當然啦，如果你唔好似我咁蠢啦嚇，成條晨早切開一半咧就唔使搞咁多嘢啦。But anyway， 好。切咗啲乾葱之後，我哋咧有薑，咁我早切咗啦，啲薑咧用保鮮紙包住就唔會乾啦。OK， 好，跟住嗰啲薑咧，我哋咧輕輕切一切佢啦。好，魚，跟住嗰啲京葱咧同埋嗰啲薑咧，我哋咧要揸一揸佢。OK， 薑都係好，然後咧落啲鹽喎，撈先。咁咧你要撈到咧，當然嗰啲鹽要落晒去嗰啲魚度啦，同埋咧你撈下咧，你會發現咧好似啲魚越嚟越濕咁樣喎，咁樣啱嘅，因為咧我哋其實呢一個步驟咧落鹽咧，其實我哋想將嗰啲魚腥味咧整走出嚟㗎。OK， 咁 that's why 我哋就落啲鹽啦。好啦，撈到佢開始濕潤嘅時候咧，再要落多樣嘢，就係紹興酒啦，再撈佢。嗱，呢成個步驟咧都係用嚟剔除嗰啲魚腥㗎。咁當然落咗鹽之後咧，除咗可以除啲腥味之外咧，亦都可以咧令到嗰啲鯇魚有少少底味㗎。咁啊，呢一個咧我哋就由佢喺度醃先，保鮮紙包住佢，放翻落雪櫃。OK， 醃緊啲鯇魚嘅時候，我哋可以做個汁咯喎。嗱，咁啊記住分魚嗰個汁咧，我哋要煮好之後再攤涼咧，先至用得㗎嚇。OK， 因為咧分魚咧，如果你知嘅話咧，其實咧都係炸咗之後先至落汁嘅。OK， 咁我哋點樣做個汁咧？好簡單嘅啫。首先燒熱咗個兜先。咁咧材料方面咧，開頭咧你要切咗啲葱段先啦嚇。咁啊呢度有一堆葱啦。咁啊跟住咧仲有薑啦。然後咧預備定一啲蒜頭啦。咁啊仲有咧食譜上面所有嘅材料你都要預備定㗎啦。其實最麻煩嗰個咧，我覺得都係預備嗰啲材料嘅啫，因為咧其實係多嘅。不過去煮嘅時候咧，個步驟又唔複雜㗎喎。OK， 好啦，咁我哋而家熱咗少少啦。嘣，咩嚟啊？豬油，香好多㗎。咁當然你可以唔用豬油啦，梗係用返普通食油都 OK 㗎啦。好，咁我哋用緊中火啦。咁然後咧薑片放落去，煮香咗啲薑片先。好，爆香咗嗰個薑片之後，葱，跟住蒜頭。好啦，跟住咧我會做啲咩咧？我會咧就係落啲香料先啦，有桂皮啦，有呢一個月桂葉啦，同埋有呢一個八角，炒一炒佢。跟住我會落啲冰糖啦、雞湯，搞一搞佢先啊。好啦，蠔油啊，跟住
balsamic vinegar 意大利黑陳醋。嗱，點解我唔落普通嗰啲鎮江醋咧？因為我覺得咧落呢個 balsamic vinegar 咧，嗰個果香咧就會好好多嘅。咁啊，但係又會貴啲啦嚇。咁啊，但係噏住你嘅，你用翻平時嗰啲咁樣嘅陳醋咧都 OK 嘅。好啦，跟住生抽、老抽、少少麻油。跟住咧，我哋就要煲滾翻佢。煲滾咗之後咧，我哋要校翻呢一個細火，然後咧等佢慢慢收水。咁啊，收水收到幾多咧？收到咧，佢好似有少少糖漿咁樣嘅 feel 咧，就 ready 噶啦。OK， 好啦，咁啊，大概半個鐘頭到之後咧，你就會見到呢一個狀態啦。哇，喺滾到噼哩啪啦咁嘅聲咧，即係結咯。咁跟住咧，我哋咧就可以用呢一個匙羹咧試一試咧，嗰個汁有幾結啦。哇！OK 啊，好靚啦！你見到咧啲泡特別多嘅。好，其實咧你就咁睇咧，嗱啲汁咧已經都黐到匙羹嗰度啦。咁跟住咧，我哋用個 back of the spoon 匙羹背脊去試一戒，見唔見到啊？嗰啲汁咧係唔會滴落抹咗嗰個位嗰度嘅，即係話咧佢係 ready 噶啦。OK， 跟住我哋熄火，然後咧就要隔一隔嗰啲渣落一個兜度咯噃。好，兜咧喺度有個筲箕隔晒啲嘢佢，仲有啲刮埋咯。好，哇！呢個汁攤凍佢啦，但係衞生起見咧，攤凍嘅時候咧，我哋會做啲咩咧？我哋揾個保鮮紙啦，包翻實佢先，跟住刀吉啲窿 ，OK， 咁樣去攤凍佢咧，你啲汁咧又安全又衞生啦 ，OK， 好，擺佢一二個。攞翻你雪櫃入邊嘅鯇魚先。嗱，通常我都係咁樣嘅。個汁咧到呢一個步驟咧，我就會攞翻嗰啲鯇魚出嚟咧，然後就處理佢啦。咁我哋鯇魚點樣做咧？其實咧，我哋係需要咧再清洗佢嘅。OK， 咁我哋咧成身嘅攞去水喉水度洗咗佢。OK， 好，洗乾淨咗咯喎。跟住，boom，我哋咧就要整翻乾佢啦。boom，靚唔靚啲廚房紙？快啲話靚！我要你喺 comment 度話我啲 Star Wars 廚房紙好靚。我冇喺德國嗰度買俾我，用完噶啦，買一卷嘅啫係。OK， 好，咁我哋咧索一索佢啦。好啦，跟住咧我哋揾翻個乾嘅兜啦，我哋咧放翻落去。好啦，跟住我哋咧就揾少少生抽啦，醃一醃佢啦。同樣地，保鮮紙包翻佢，等個汁攤凍嗰陣時咧，呢一個魚咧，我哋又要放翻個雪櫃啦。OK， 咁等個汁咧室溫咗之後咧，我哋就可以開始炸嗰個魚噶啦噃。嗱，個汁咧就已經攤凍咗啦。咁跟住你要做啲乜嘢咧？你就要攞翻嗰啲魚啊，啲鯇魚啦，然後咧再用廚房紙咧索翻乾佢，因為咧我哋要炸嘅時候咧，最好越少水分就越好。如果唔係咧，一來咁啊，你會降低個溫度啊，炸得唔好啦；二來你有水落個油度，你會知發生咩事咧？周圍都係彈親，自己就唔好啦。所以咧，記住呢個步驟都緊要㗎嚇。揀咗出嚟之後咧，就係咁嘅樣㗎啦。然後你預備定咧有一個筲箕同埋一個兜咧，就係炸好咗啲魚。然後咧就放喺個筲箕度，咁啊等佢擎一擎。然後咧，因為我哋要炸兩次嘅，一次咧就係低溫啲炸，第二次咧就係高溫啲炸。咁樣咧嗰啲魚咧就會外面就好鬆脆，入邊咧就會腍身啲，唔會乾爭爭啊。OK， 好，咁而家睇下用木筷子最好噶啦，呢個方法。嗰啲油 ready 未咧？嗱，我哋唔係會大滾啊，咁所以咧放落去咧，佢有少少泡咧出咧就 OK 噶啦。咁我哋用翻呢一個中火啦，唔使太滾嘅啲油。好，大概1寸到啦，需要咁啊落咯喎，唔使一次過炸晒嘅。哇，又唔記得開翻大啲嘅抽氣扇添。嗱，索乾晒之後咧，都係會彈到周圍都係咁，所以咧一定要索乾先至好炸啊。咁我哋大概炸幾耐咧？我哋啲魚如果咁厚嘅話咧，可能大概咧要炸差唔多5分鐘啊，差唔多5分鐘。OK， 當然時間咧係一個參考，你都要用眼睇嘅。眼咧，我哋就望佢，個顏色咧開始咧就深色啲啦，咁樣咧就 OK 噶啦。All right， 好啦，5分鐘過後，咁你見到咧嗰啲魚個顏色咧都已經咧變晒啦，好靚啦呢個，哇，幾正！我哋放喺度啦，望一望先，咁樣嘅 ，OK，
由佢咧放喺度，吹一吹佢，咁啊由佢攤一攤，跟住你等個油咧再熱翻，炸埋第二輪先。好啦，炸咗第一次咯，而家炸第二次啦，啲油咧就好熱啦，咁啊所以咧你要小心啲落咯。嗱，趁佢仲炸緊嘅時候咧，我哋就講少少點解我用平底鑊做啦嚇。咁啊平底鑊做咧，我自己覺得咧空間多啲，咁啊同埋咧用嘅油咧唔係咁多。用鑊嘅好處咧就係多啲空間啦，咁你炸嗰陣時咧就會易好多啦。但係你用嘅油咧就相對會多啲，因為咧佢個弧形啊，咁所以咧所有嘢咧你都要多翻啲先至炸到嘢咯。咁樣做咧有好處有唔好處啦，咁樣所以咧你自己決定啦嚇。好啦，炸第二次我哋炸幾耐？我哋咧炸大概咧分零鐘到啦，咁就 OK 噶啦。咁你見到咧，哇嗰啲色咧都差唔多啦。OK，咁我哋咧就可以將佢攞起咯喎。哇，正啊！嗱，有樣嘢要提一提你嘅喎，如果咧炸嘢嘅話咧，千祈唔好等啲嘢 ready 嗰陣時咧就熄火，咁跟住咧先至攞啲嘢出嚟。我哋咧要係個火一路開住㗎，跟住咧慢慢攞晒啲嘢出嚟，先至熄火。點解咧？因為你一熄火咧，嗰個温度咧就會即刻開始下降噶啦。如果係咁嘅話咧，你嗰啲炸緊嘅食物咧，有機會咧就浸咗喺啲油度，而唔係炸咯喎嚇。所以記住呢一樣嘢。好，跟住呢一個魚，我哋炸咗第二次之後，一定要俾佢喺度風乾一陣。OK， 風乾咧大概5至到8分鐘。OK， 由佢喺度攤一攤。All right。好啦，咁我啲魚咧已經唞咗啦，咁跟住咧佢哋都話手掂都 OK 啦。我哋而家要做啲咩咧？攞翻嗰個汁出嚟，攞定上碟嗰個盤，然後撈佢先。跟住咧攞一塊啦，然後就喺度飲下佢啦。千祈咧就唔好飲太耐。通常咧我飲幾耐咧？通常咧我大概都係3秒就 OK 噶啦。見到嗰啲汁咧都喺度啦。跟住咧就放上嗰個碟度，如此類推，繼續去飲你啲魚啦。食嘢啦！哇，正啊！嚟個細嘅先，哇，淋晒添！哎呀！ It's all right， 好，哇，正，外脆內軟，啱啱好個味道，好好食。Very nice。講個少少嘅秘密俾大家聽下。其實咧，煮完太嫂 suggest 俾我嗰啲餸菜一輪之後咧，煮下依啲需要少少步驟嘅餸菜咧，其實我自己係開心啲嘅。係睇到呢一部分嘅朋友先至會知嘅啫，大部分咧睇到5分鐘就閃咗噶啦，所以我先喺呢度講咯。聽咗之後你唔好話翻俾我老婆聽喎。記住 subscribe 我嘅 YouTube channel 同埋 follow 我嘅 Facebook page，最好就梗係 like 埋啦。多謝你，繼續食。